捱過去就 OK， 好辛苦，成身出晒水啊，拗到爛晒。佢今年要考 DSE 啊嘛，最深刻就係份報告營養師同我哋做嘅象冊咯，就唔好淨係信一個兩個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哋香港濕疹處理中心嘅 channel 啦。咁我係 Priscilla。咁今日咧好開心又邀請到我哋成功畢業嘅畢業生啦，成功係啦，已經係好穩定地去唔使日日拗夜拗嘅濕疹 case。Matthew，咁你介紹下自己先啦。我係啱啱18冇耐嘅中學生，係啦，應屆 DSE 考生，即係大半年前都仲係好辛苦，成身出晒水啊，拗到爛晒，翻學又翻唔到，瞓又瞓唔到咁。有緣就嚟到你哋中心。咁啊，更加開心咧就係媽咪啦，喺同濕疹打仗嘅路上咧，真係唔係影響自己，無論係另一半啊、照顧者啊，試過啲 case 一路解報告成家一齊喊都會有嘅。咁媽咪有個介紹下自己，你點樣認識我哋㗎？其實都係朋友介紹同埋上網睇嘅，見住佢真係越嚟越嚴重。咁再加上其實佢本身睇開嘅皮膚科醫生咧，就都開始都落好重嘅藥。咁其實佢就已經係跳晒㗎啦。佢搽完類固醇就已經食類固醇，食完類固醇咧就已經去到生物製劑啦。跟住個反彈又會好緊要。咁我自己都會有 online 做好多 research，講喂其實類固醇唔係一啲咁好嘅嘢嚟㗎喎，佢都會擾亂到嗰個身體，而最後唔係幫到件事喎。咁我再加上就係佢舊年嘅時候就預備今年要考 DSE 啊嘛，咁即係 critical 啊！你揾我哋嘅時候已經到個 tipping point 就係喂死啦，唔去搞咁就直情會唔會可能連今年考試都考唔到咧？咁就因緣際會，亦都有朋友亦都介紹佢哋有一個成功嘅個案，咁所以就話啊，不如都嚟試下啦。即係之前嗰個醫藥嘅負擔都真係唔細咯，即係一來錢嗰個負擔好大，二嚟就係我哋都睇唔到有結果咯。其實佢 BB 出世嘅時候都有嘅，咁幾個月至到1歲之前咧 ，typical 嘅 BB 濕疹咯，都係上網啦，即係跟翻啲媽媽 group 啦，咁可能會同佢搽一啲滋潤啲嘅 lotion 啊，好多都試過，都唔知究竟係搽好咗啊，定還是因為 BB 濕疹 typically 過咗就會大，過咗就冇啦。小4、小5嘅時候就有爆，但都主要係手接腳接拗啊，又冇咩，即係然後上咗中學冇耐就好似又冇乜事，再爆就係跟住就係 COVID 之後咯。所以上面其實都係比較後期嘅事。係都係真係開始睇醫生嘅。面見到當時揾到佢哋，如果佢哋睇熒光幕都會有少少圖片，真係好多皮仔嘅。同埋成條眉係全部都係皮，係眉毛都疏疏地啊，其實。眉毛佢都有段時間就好嚴重，好似冇咗條眉咁樣啊。係啦，總之 COVID 之後佢就爆得好緊要，而爆得好緊要之後，我哋就不如睇皮膚科醫生啦。咁點知就嗰個上落位就仲嚴重啦。係，但係食完藥又真係冇乜事都冇咁樣嘅，可能持續做1、2個禮拜，但係又突然間又反彈。我就會覺得似毒癮咯，即係好似你好翻，跟住又差啦，跟住你又自動自覺就要去揾個醫生再攞藥，但我就唔想。我知道香港同外國嘅嗰個醫療系統有啲唔一樣嘅，香港唔覺得類固醇係好大問題，但係外國已經有啲國家其實就好 cautious about 去用類固醇㗎嘛，咁即係我就會覺得，如果嗰件事係咁理所當然冇問題嘅，就冇理由會咁 controversial 有咁多人 talk about it 咯，所以我好唔想佢繼續再用咁多西藥咯。我都係一個智慧 research 型嘅媽媽啦，你聽得出。過往我哋處理有啲 case 可能其實會冇比較曲折啲咧，其實係照顧者對於濕疹呢個情況嘅理解啊，其實係好影響佢後續。其實佢明唔明濕疹係咩一件事？藥物個角色係乜？我哋做嘅角色係乜？咁首次諮詢，其實我哋資訊量都好多啊嘛。當你仲要已經做咁多 research， 有冇邊啲位係你覺得同你過往聽過對於濕疹處理係好唔同？你覺得我試一試啦。我反而係調翻轉啊，因為我睇好多 research 啦，咁外國會比較多，咁外國就會已經有講係一個類固醇戒斷嗰個反應。但係其實資訊係好混亂嘅，亦都好 contradictory 嘅，變咗其實有啲人會咁講，有啲人咁講，又會講下搶漏啊，咁但係上到你哋個網，咁其實有睇你哋啲 video，再加埋做埋諮詢，你哋講嘢咧就好 consistent、comprehensive，就講翻一啲比較新一啲，而家會去
點樣去處理濕疹嘅嗰個狀況咯。而反而就係其實外國都會睇到好多就係啲好嚴重嘅濕疹 case，好多時就係反而之前其實用藥太多，其實佢嗰個後續反應咧唔係一個天然嘅濕疹反應 which 都好 align with 佢啲嘢嘅，因為其實exactly 就係 Matthew 之前講，佢其實細個都係手接腳接多嘅。咁睇翻好多 article 或者一啲 information 就係，如果真係濕疹咧，其實應該係好 focus 喺啲手接腳接到嘅。而當時你開始生佢啲唔同嘅地，然後佢一路佢生啲就好奇怪，或者心口啊、肚腩啊、肚臍啊、頸啊、頭啊，咁其實。啲人就講就話，其實呢啲唔係一啲 typical 嘅濕疹嘅發作位嚟㗎。咁而你哋亦都係俾到一個好consistent 嘅一個 information。唔係喎，咁其實你嘅情況就可能會唔會同你本身嗰個新陳代謝啊、免疫系統啊各樣嘅嘢會好多問題。我哋要同你真係做一個好全面嘅一個 testing 啊，驗血、驗小便、驗大便。到解報告嗰刻咧，有冇啲位係？有顛覆咗你嘅飯啊！以前日日都食炒飯，最中意就係炒飯。炒飯。冇飯冇麵唔得㗎，最中意就係拉麵同炒飯。即係發現原來小麥啊澱粉呢啲係原來我其實唔係好掂得嘅，即係嗰個發炎程度原來都係即係都好高係。明白。但係當時又冇擔心，咁咪冇嘢食咯咁。係啊，有擔心嗰樣嘢，咁食肉咯唔緊要咯。係之後都有你發覺澱粉都有其他。係啊，有番薯啊嗰啲都可以。同埋今日譬如去到9個月，其實你發覺有好多嘢可以慢慢放寬嘅，因為你身體已經個情況唔同當時啦嘛。同埋就算咁多人食得都唔係話好棘好難處理嘅，即係最多都係貴少少咯，食晏就係。譬如我哋咪有份個人化嘅餐單嘅，譬如收到嘅時候，坦白講，你覺得會唔會好難跟，定係其實好過我自己要諗？難嘅，因為比較揀飲擇食，所以就係啦，都少跟，但係最主要就係唔好掂到啲即係即係好會致敏嘅嘢食咯。明白。最深刻就係睇份報告，營養師同我哋做嘅樣冊咯，就係好清楚地因為呢個解構咗你係啦，邊個位呢個位唔係咁好，所以就發炎就會積累成，即係明咗點解會咁樣。地方文科。文科唔係好聽得明嘅，但係就我諗緊你覺得咁興奮係咪你理科人？至少知道自己邊個位出咗事先咯，係啦。因為我自己作為過來人，好明嗰個感受就係咧，其實濕疹一路渲染就係唔會好嘅，一世嘅，你要同佢共存啦。咁但係現實就係科技一路進步，對於人體嘅理解，甚至乎你以前講濕疹，你唔會諗到條腸關事嘅。講緊10幾20年前，而家 Gut Health 講到成行成市啦。你以前講濕疹，甚至乎好似譬如你做嗰個 urine test 睇緊嘅係環境毒素同埋新陳代謝。以前嘅年代呢個 test 坦白講，以你嘅年紀係唔會叫你做。你話想你喺呢個地球都得個17年，你有幾多時間俾你 input 啲環境毒素啊？理論上係應該年紀好大啦，跟住個功好差啦，應該先至高危去做呢個 test。但係咧，我哋由於個案好多，慢慢其實 accumulate 到個數據，發覺首先揾我哋嘅唔係一啲 general healthy person 啦。嚟揾我哋嘅，其實佢會係就係我哋已經有先行手出嚟嘅，咁所以我哋都好詫異，竟然係一份以前係唔會 lab recommend 30歲以下嘅人做，我哋最細嘅 case 係8歲，佢環境毒素可以超標到係好恐怖嘅，係啦。咁同亦都美國有研究點解當時係推翻咗我以前一啲固有嘅諗法咧，竟然喺初生嬰兒嘅臍帶血係揾到環境毒素。係啦，咁呢啲係我覺得要跟住時代走。當然冇話一份 paper 係絕對對定錯，可能嚟緊會有新嘅 paper 推翻呢份 paper 都可能有，但係會俾到個新嘅視野我哋就係、即係你嘅年紀其實份 urine test 都幾多嘢睇得到出嚟，都幾差啦。咁但係我哋嘅做法其實好多時候就係想企喺你哋嘅角度，即係我都經歷過係咁使於無錢嘅角度，係啦。有啲 case 係好話有冇多10個8個 test 做，啲好中意做 test。我話其實唔拉更嘅嘢真係可以擺喺後邊先。如果唔係個人個資訊量得多咧，你都會好亂。因為哪怕你有無限嘅錢啦，唔可以一日食30粒濕糖㗎嘛，你嘅身體係 process 唔到。所以報告個重點就係俾到我哋知道邊啲嘢要，邊啲嘢唔要，邊啲嘢先，邊啲嘢後，邊啲嘢唔可以撞埋一齊。翻個 case 咧，你個 case 係有啲 exceptional 啫，係好早就俾咗啲醫物咧，有冇印象？係手袖腳袖。係啦，因為睇翻 record 咧，你都係屬於好快就有改善嘅嗰50%。係啊，咁譬如喺醫物方面，媽媽有冇 observe 到佢用完其實有冇啲咩幫助？我都好記得嘅，我哋上嚟嘅時候，佢情況真係好嚴重，我話真係唔掂，真係搞唔掂。其實你哋個 process 係可能見咗要清咗啲西藥，
然後先去做 test， 做完 test 去做個 analysis 先至可以開始真係個 program。哇！太耐啦，我哋頂唔住喎，係咯，應該頂唔順咯喎，成個身都係已經爛晒。咁你哋又真係好好嘅，你哋就即刻俾咗啲醫物，咁啊都冇次都俾咗袖套啦，係有啲手腳就好好嗰隻因為當時顧問同事見到哇個身好嚴重，真係好嚴重，係咯。又真係睇到一個分別，因為我哋 start 個 program 嘅時候個情況就已經好過我哋第一次上嚟嘅時候。其實你哋戒類固醇反應咧，坦白講係各樣嘢配合係短嘅，快完。快啊！我都覺得快啊，係啊。因為睇外國有啲可以我覺得應該都關個醫物排毒排得快。同埋佢幫你令到你微循環好嘅時候，等於裝咗個自動灑水系統。之前同事都 warn 啊，佢話5月度我哋講到明會㗎啦。都難捱嘅喎，但係你係都係要捱嘅喎，因為你都唔係好衝動。我哋都好希望真係揾我哋嘅 case 係同你哋一樣係好 understanding 啊，因為有啲 case 佢好我哋好為難，你都我 reject 都冇辦法啦，就係我係戒緊類固醇，但係咧我唔容許佢爆，咁但係其實有時候身體嘅反應我哋只可以盡量。係啊係啊係啊！衣物其實係我自己嘅睇翻我自己啲訪問故仔咧，係第一樣嘢係令到我係濕疹係好咗6-7成，即係每一個人對於衣物個反應唔同啦。但係 in general， 如果我哋成個方案將衣物抽起咧，應該個成功率會由8成跌咗落5成、4成都冇嘅，因為我哋起跑線就係俾人養。自己消炎嘅能力就係差。你如果想之後食嘢再曳啲啦，跟住個人又唔 discipline 啲咧，其實衣物其實係好幫到你喺後續用一個最低嘅經濟使費，因為佢永久有效嘅，你頂多買支洗衣液嘅啫，係啦。同埋你日頭做啲過分減分啊、發炎嘢，夜晚你就乖乖地對你嘅身體，或者日頭點都加翻一陣薄薄嘅。係見到算快3個月已經開始穩定啦。咁當中慢慢個 progress 都係穩步上揚嘅。咁我哋當時其實傾你嘅 case 都最擔心就係你應付嘅考試壓力係一個好難被 measure 嘅因素啦。咁我哋都點好咧？咁但係咧當時即係背後一講翻啦，其實人嘅抗壓能力咧同你個 physical health 當然係有關係嘅。即係意思係你令到你新陳代謝，其中有冇印象一個？係講緊 neurotransmitter。我啲都差啲。係啦，係啦，咁甚至乎講緊你話，譬如最 typical 我都係香港教育制度走出嚟嘅。你體力好啲，你讀書肯定好啲㗎。你其實係講緊你 concentration，你個人有冇力去考試，有冇力去消化。咁見到你其實能量轉換啊，成嗰啲又係差地嘅喎。咁所以當時我哋都向正面咁諗，就係希望唔係 shape 緊你濕疹，係希望係令到成個體質改變。呢個都係對於你日後復發率減低好多。而家望翻轉頭係真係改善咗好多。同埋以前有樣嘢就係成日食好多，其實食極都唔飽就。但後尾就發現，即係分析完個報告就係原來係消化唔晒，所以 keep 住食。但係 keep 住食積累嗰啲就變咗發炎咯。而家反而就而家穩定咗，其實就發現而家食少咗好多，即係冇以前食量咁大。佢會嗌飽咯，而家係啊，會嗌飽咯。以前就係好多時我哋嘅團隊啦，即係做得我哋同事都係好，每日都要偵探查案咁樣喺度幫你諗計仔。講少少 stat 啦，香港5個人有一個濕疹，初生嬰兒3個有一個，即係講緊超過100萬人。而當中每一個月以千計嘅醫療開支，嚴重嗰班都超過20萬。濕疹就真係唔係咁易處理，即係困難嘅，哪怕我哋有咁多石。捱過去就 OK，即係最辛苦嗰段時間捱咗佢啦，同埋係好辛苦嘅，即係類固醇反彈啊、剩啊嗰陣時，即係但係捱過咗，其實就每一步每一個階段都係慢慢上升緊嘅，即係係啦，而家都有自信咗好多啊，主要係。我經驗就係唔好真係淨係信1個2個，即係醫生都未必係一定有掌握到最新嘅資訊，佢都未必一定啱。其實可能真係聽多啲、睇多啲、了解多啲。科學地去睇成件事啦。可能我唔知啊，即係未接觸過中心嘅朋友，可能就覺得咁奇怪嘅，冇西藥嘅，可以直情斷到尾。但係其實人嘅身體真係好 magical 㗎，願意去嘗試了解，去聽多啲，唔會冇解決方法咯。同埋再補充多樣嘢就係即係希望大家都對濕疹嘅朋友多啲關懷，多啲關注，即係真係其實嚴重嘅係真係好辛苦㗎，即係所以就唔好見就有啲有啲嗰啲搽藥膏就冇事啊，咁即係每個人程度唔同咯，同埋就係咯，即係多啲體諒濕疹嘅朋友咯，係咯。
無論係越嚟越多成功嘅個案可以俾到大家有信心啦，定係我哋中心日以繼夜都喺度睇 paper 啊成，其實都係好希望俾大家知道，其實如果用科學嘅方法去處理身體嘅問題咧，其實真係可以少走好多彎路，將個成功率咧大大去推高嘅。咁今日再次好多謝 Matthew 啦，同埋 Matthew 媽媽嘅分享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段影片嘅內容咧，都可以俾個 like 啦 ，share 俾真係同濕疹仲打緊仗嘅朋友。拜拜。